你講嘢啊，你翻去可以剪輯㗎。你嘈住晒，呢度護安，呢度係呢度真係好好玩嘅水城啊！幾望落去啲係水城嘅條河嚟嘅水城，好玩，好有情調值得嚟，啊！好值得嚟行下，好玩唔貴，好企理啊！嚟呢度巡下，食又抵食，啊住又唔算貴，為到如果一般嘅酒店都係400-500蚊人仔一晚，幾好嘅，呢度啲酒店都好正。好識古香啲酒店撳一撳嗰樣。啊，嚟到會安，嚟到越南咧，就要嚟一嚟會安啦。喺會安呢條河流，充滿住節日喜慶嘅氛圍。啊，你睇呢度一對情侶，啊，加上咧個艇家喺度嗌佢哋擺下 pose 拍照下，好好景色㗎。慢慢掃一掃過嚟睇睇，哇！燈火輝煌喺個河流度，睇住呢啲景色，你話係咪好值得嚟行下咧？呢度係越南會安，響演港機場開車過嚟，大概係20零公里啦。咁啊嗱，呢度好旺人，又好燈火輝煌嘅一條街道，咁我咧就喺呢度揾食，喺呢度揾食睇睇依間嘢，睇睇依間嘢，呢間招牌嚇，望下間招牌先啊，記住佢，呢度好旺人啊，坐滿晒人，望下行入去。慢慢過嚟呢度，睇下呢個店家，呢度係廚房啊，好旺嘅，好多隻嘢。睇下個廚房，啲師傅喺度整緊嘢。呢個吧台相當美妙嘅環境。咁我呢度行出嚟睇下另外一條街巷啊，呢度係一間酒店，呢個餐廳係另外一個一世嘅房間。行去睇睇另外一個街景，穿過咗呢個餐廳。頭先咧，我響呢邊有一條風雨橋咧行過嚟，佢死嗌我ticket要我買票，但係攝下我又攝咗入嚟，因為我唔係唔想買票啊，而係唔知響邊度買票，攝下攝咗入嚟，咁我當我又行下街啊！呢度好有風情啊，會安真係好值得嚟行下，好有風情，好有風情。又望下頭先個餐廳嘅招牌，頭先響另外一個面度一個招牌，呢度又再響另外一個面度睇睇個招牌嚇。建議你幫襯下佢，都幾好嘅，因為都好旺人，坐滿晒。咩橋啊？風雨橋啊！橋啊！風雨橋啫，你作出嚟。哇！呢度放花燈啊！祈福完，跟住就放花燈，請啲花燈隨水隨波逐流啦。再慢慢睇下幾好嘅。嚟行啦！呢度係最人多嘅地方。嗱，推佢出去，而家推佢出去。推佢出去，跟住出到去寬闊嘅地方。燒晒嚇？係啊，嗰啲係啊，嗰啲唔識放啊，唔係咁放，人哋可以喺嗰度掟落去噶嘛。其實點解要放喺度？係啊，石嘅，石嘅，上邊係網，呢度行到歪嗰樣嘅，呢度真係好玩，幾好玩，好喜慶嘅，好有越南嘅風情咧。
呢度真係好玩唔貴啊！啊，有時間嚟下啦。走到嚟我哋講呢個位置咧就係河邊水，依家漲潮，漲潮依家水上到過嚟嘅，一樣幾好玩喎，係嘛？係咁生活啦，踩住部單車，呢度部摩托又係咁碌過啲水，準備碌過去啊，唔碌啦，唔碌啦，停喺度。咁啊，啲人行過去又要間水啊！呢啲間水啊，水漲啊，要間水行過對面。呢啲生活氣息啊，睇下咁啊。雖然其實嗰啲唔係垃圾嚟，嗰啲全部都點燈嘅，點燈成日喺度飄到嚟呢度。呢度係會安城嘅，會安城呢度咁咯。晚黑嘅攝影呢度係水浸街。白天咧，依家嘅時候咧就退咗潮，就到咗街邊擺滿晒呢啲咁嘅車，三輪車攝人嘅。咁啊，琴日睇到呢度啊，汪汪水啊，俾人再睇翻回憶下嗰啲視頻。依家咧就變咗一條回復翻正常嘅馬路，就遊人唔算好多。但係咧就好多呢啲三輪車喺度揾食，好奇特啊！